日呢，就啱啱買咗對筷子返嚟俾撈撈練習，點不知呢，我一教佢，佢就識用對筷子咯喎！你咁犀利嘅撈撈嚇？哇，咁都好純熟添喎！你係咪超能兒童嚟㗎？嚇，對筷子啱啱俾你用嘅啫喎，第一次你就識夾提子食嘅？喂，超能 baby，hello，夾粒提子嚟食下俾我睇啊，唔該。超能 BB，超能撈撈，快啲啦，夾到未啊？夾實去，夾公仔，夾提子，夾提子啊喂！傻嚕嚕金粒夾咁耐嘅，超能小子唔該。哇，係喎！你話你自己係你講啦，超能小子咁樣啦。喂，係啊，筷子咯。你識唔識用筷子啊？撈撈，你識唔識用筷子啊？點樣夾住啲嘢食啊？夾實啲啦，唔該。超能小子啊！